我係龍家星，我係一個繪本嘅作家，亦都係一位創作《The Monster》嘅藝術家。我睇過一本關於示威人嘅書咧，裏面係講示威人咧，佢哋會多數喺人類瞓緊覺嘅時候，或者喺佢哋唔察覺嘅時候，偷偷地咁樣咧就走入佢哋嘅房間，咁可能咧就大家唔覺意嘅時候，就攞走咗啲小物件。其實辣寶寶當初就係好似示威人呢種感覺咁樣。咁啊，辣寶寶其實佢本身佢係出於好奇啦，咁佢走進人類嘅世界嗰度，咁可能佢偷偷地咁樣，佢入咗個衣櫃入邊啊，又或者可能佢喺個梳化後邊啊，咁佢偷偷地望住你，睇下你哋做緊啲乜嘢咁樣。咁如果其實精靈佢有機會嚟到我哋人類嗰個世界，其實我真係好希望可以帶晒佢哋成班一齊入戲院睇戲。咁因為睇戲其實係一直以嚟係我最喜歡嘅嘢嚟嘅，咁我亦都好想同佢哋一齊去分享。